大家好，我係良賓夫妻創辦人以玲。我係 Roy。大家好啊！唔知大家有冇咧聽過我哋良賓夫妻嘅品牌咧？其實我哋當初咧構思呢個品牌咧，其實都好純粹嘅，係因為嗰陣時咧我有咗 BB 啦，跟住之後就好想食腰果合桃啦。咁跟住之後咧，老公咧就因為自己係米芝蓮廚啦，咁所以咧就特登整咗個腰果合桃俾我食啦。咁嗰陣時本身都冇諗過真係愛嚟做生意嘅。咁但係咧機緣巧合係因為咧身邊嘅朋友咧都覺得我哋嘅腰果好好食啦，咁就慢慢發展為公司呢一個咁樣嘅小生意啦。咁亦都開始因為我哋不斷去同人哋分享咧，跟住之後就會多咗人哋認識我哋嘅品牌啦。同埋咧，點解我哋咧良賓夫妻呢個名咧咁搞笑咧？咁咧其實都好多人問我哋呢一個名嘅來源啦。咁就係因為先生咧係姓梁啦，咁我係姓文嘅，咁咧就係取咗個姓氏諧音啦，良文就良賓夫妻咁樣咯。咁我哋自己而家我哋公司產品路線啦，有兩條唔同嘅路線嘅，一個咧就係清甜啲嘅，一個咧就係野味啲嘅。咁其實我哋公司開頭嘅時候咧，其實得兩隻味嘅啫，係得虎豹度啦，同埋黑椒腰嗰兩隻味咯。咁因為之前太太都冇諗過話去攞去做生意，咁所以俾朋友食嘅啫。咁但係而家咧就發展到有6種唔同嘅產品啦。咁如果清甜啲嘅話，有虎豹度啦。有芝士味啦，有 BBQ 味啦。野味啲嘅話咧，就會有一啲而家我哋嘅黑椒腰果啦，同埋麻辣同埋冬陰功嘅。咁我哋自己個產品啦，點同坊間嗰啲唔同嘅位係啲乜嘢咧？咁其實出邊咧好多唔同嘅腰果，其實佢哋係用焗嘅形式去做嘅。咁我哋焗出嚟嘅效果咧，就係相對比較嘅口感上面咧就實淨啲嘅，就比較有機會可能即係硬身啲啦，我哋叫。咁同埋就會有機會黐牙嘅。咁我自己而家呢個做法咧，先用糖啦去煮佢，煮到佢裏邊都有味。咁跟住先至再攞去炸。炸完出嚟咧，佢嗰個糖衣仲好薄一層糖，仲包住咗佢嘅，咁所以食出嚟嗰個口感咧係仲好鬆脆啦，同埋一啲都唔會黐牙嘅。係啦，頭先咧先生就講到啦，因為製作嘅過程咧係佢比較擅長啲，比較熟悉啲啦。咁而我咧就可以去講一講我哋嘅口味啦。咁頭先就講到我哋口味有6款啦，咁分別係虎豹合桃啦，跟住之後芝士啦，同埋 BBQ。咁呢一啲咧係比較相對清甜啲啦，甚至係啱啲後生仔啊，跟住之後佢哋適合唔食辣嘅人嘅口味啦。咁呢一啲咧，我哋全部都係冇加到防腐劑啦，同埋色素嘅。咁咧好啱啲唔同年紀嘅人食啦。咁就算係一啲冇牙嘅婆婆，我哋最大年紀咧係去到90幾歲啦，跟住之後嘅婆婆啊、伯伯啊都可以食到我哋嘅虎豹合桃。點解咧？就因為我哋嘅虎豹合桃咧去咗衣嘅。咁咧去咗衣係有啲咩好處咧？去咗衣咧就可以冇嗰個苦澀味啦，跟住之後甚至食到最後其實係冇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優點咯。咁另外就係唔同口味咧，我哋調配出嚟啦。咁咧適合翻一啲後生仔啦，跟住之後或者中意食濃味嘅人咧，又會選擇啲咩咧？咁佢會選擇一啲譬如冬陰功啊、麻辣啊，甚至乎係個黑椒味嘅。咁呢一啲咧相對野味啦，甚至乎可以配合一啲食物嘅，譬如我哋有啲客人咧，跟住就買咗我哋黑椒腰果咧，就會配個小炒黃食嘅。咁咧佢會相對野味好多，因為我哋啲食物咧唔係淨係齋係咁樣食嘅，亦都可以配合唔同嘅素材可以食啦。譬如虎豹合桃，我哋可以加落去乳酪啦，加落沙律啦，同埋加落去個雪糕食。咁佢哋都話好好食嘅。咁因為我哋自己製作啦，會鬆脆啲，會香甜啲啦。咁所以咧每個人咧佢嘅配搭唔一樣咧，食出嚟嘅感覺都會唔一樣咯。好，咁我哋而家有研發緊一啲新口味啦。咁我自己都想營造翻一個，因為始終我哋個品牌啦，都係香港本地品牌啦。咁都係自家製嘅，全部都自己手工做啦。咁我想研發一啲新口味係關於香港本地文化啲嘅喎。咁嚟緊可能有機會出一啲可能係蝦子味，又或者避風塘口味啦，呢啲咧我覺得係比較換味嘅一啲食法啦，跟住亦都可以配合我哋春夏秋冬咯。係啊，咁同埋我哋嚟緊都會做一啲可能手信嘅嘢啦，做翻手信嘅。咁就會落禮盒啦，咁配合翻唔同嘅時間，或者甚至乎可能天氣熱嘅時間，或者係喂有少少乾燥喎，
配翻啲陳皮花，咁我哋去沖茶飲都得嘅。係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啲青金茶啦，跟住就可以配合一齊嚟食用嘅。咁有時食下腰果啊，食下合桃啊，都可以配下茶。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家庭啊或者聚會嘅一個食法啦。咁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腰果合桃咧食起上嚟咧，跟住就係冇咁單調嘅。最後想同讀者講咧，如果真係想買我哋嘅腰果合桃啦，可以去銅鑼灣東角1樓125號鋪就可以揾到我哋啦。拜拜。